日帶大家嚟到黃埔揾食。咁以我所知咧，呢一區係非常之多美食店嘅。咁今日咧都會帶大家去一間米芝蓮嘅鋪頭啦，一間係我曾經食過好中意嘅小籠包店，仲有唔少得嘅糖水鋪。咁啊，想知我今日食咗邊幾間？記得睇呢條片啊！咁唔講咁多啦，跟我一齊出去揾食啦 ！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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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嚟到黃埔，私心介紹一間我之前食過好好味嘅鹹豆漿俾大家。咁其實佢哋搬咗鋪位㗎啦。咁而家呢個鋪位咧就會再闊落啲啦，乾淨啲啦。你見到個裝修環境咧都係偏向文青風少少嘅。咁首先呢一度咧，我就淨係會佢哋嘅鹹豆漿同埋黐飯。鹹豆漿咧，其實我都係早幾年先認識到，原來係有鹹豆漿食。因為本身我哋自己咧都以為得甜嘅豆漿嘅啫嘛。原來咧鹹豆漿都係幾有特色嚟嘅。咁咧呢一度嘅鹹豆漿啦，就會有咗啲油炸鬼啦、蔥花啦同埋蝦米喺度。咁佢個底咧就係豆漿底嚟㗎嚇。其實第一次食嘅人可能會未必食得慣，但係你試完一次之後咧，又應該會幾想試翻嘅。我都好耐冇飲啦，試翻呢一個回憶嘅味道先。等我唔係等會條整塊，第一啖咧係有好多蝦米喺度嘅，純粹佢就係個豆漿變咗鹹味。但係佢鹹得嚟咧，你唔好將佢係豆漿咁樣，你當佢係一個鹹湯咁樣咧，應該就容易接受啲啊嚇。同埋我係好中意咧嗰啲蔥花喺度喎，多咗陣清新嘅感覺。咁而家就試埋重點啦，油炸鬼啦。我建議咧，一嚟到啦，真係唔好浸咁耐。因為我哋頭先影嘢浸耐咗咧，咁個油炸鬼咧就冇咗少少脆嘅感覺。如果你一嚟啱啱浸起咧，你即刻擺落第一啖，哇！嗰啖應該係最精華嘅。咁除咗鹹豆漿啦，呢度咧咁都仲有黐飯。嗱，佢呢個黐飯係有甜同鹹揀嘅。咁我梗係食翻鹹噶啦，佢係即刻整嘅黐飯嚟嘅。咁入邊咧鹹嘅配料咧就係有啲榨菜、肉鬆同埋油炸鬼。嗱，佢呢個米咧，佢係偏硬身多少少嘅，榨菜偏鹹香味啲嘅，就冇乜甜味。咁反而肉鬆就有少少甜味。咁我仲未食過主角嘅，因為太大嚿啦。而家試埋個油炸鬼。值得欣賞嘅係咧，嗰個油炸鬼咧係脆嘅，同埋你見到佢所有料咧都係做得好多好爆嘅。呢個係我好欣賞嘅位啦。一啖黐飯，一啖鹹豆漿，簡直就係 perfect match 啊！嚟黃埔一定要食嘅就係紅磡雞蛋仔，係啦嗱，呢一個咧，你見到咧，我頭先同個叔叔吹下水嘅時候咧，佢話俾多啲芒果，俾多啲芒果，跟住佢真係塞咗超級多俾我啊！咁啊，除咗芒果呢份之外咧，我仲嗌咗個係淨嘅甜班戟。嗱，我要發覺咧，佢兩個班戟係有少少唔同嘅嚇，我就試咗呢個正嘢先，芒果沙律淨班戟啦。佢咧最特別之處咧，係佢個沙律醬咧係少少鹹鹹地嘅，跟住加埋甜嘅芒果咧，所以形成咗一個好強烈嘅對比啦。但係佢呢個真係重芒果嘅，好開心啊！食呢個真係。之後就試埋一個普通少少嘅甜班戟啦。嗱，我見到佢頭先係落咗好多唔同嘅花生醬啦，同埋好似係牛油都有喺度㗎嚇。就好似食緊咧班戟版嘅格仔餅，因為佢落嘅配料就 exactly 係格仔餅嗰啲醬啊。咁啊呢個過下口癮，12蚊嚟講 OK 嘅。但係你話唔係，如果要食一個係 full 啲 version 嘅，哇唔該，一定係要揀呢個芒果沙律班戟，就係超級飽滿。嚟到上海包餃店，咁其實我之前咧已經食過佢哋嘅小籠包噶啦，而家嘅價格咧印象中好似都係差唔多，咁就32蚊一籠有4隻，都係即叫即蒸噶啦。嗱，食小籠包要落咩咧？梗係要落醋噶啦，我而家叻噶啦，我係咁樣人，擺落個碗仔度嘅。咁啊，跟住食嘅時候咧，先飲一飲啲醋，咁啊擺一擺落去啊。哇，嗱，
拎落咧，其實見到佢個皮咧係薄身啲，即刻測試佢嘅汁水夠唔夠，我咬一半咁樣睇下滴唔滴到先。哇，都噴泉噶，唔係講笑啊，都爆發式噶吓。嗱，好，一陣食一粒完整嘅，試咗個醋先啦。佢個醋咧係帶少少酸得嚟咧，佢唔係嗰種好重好濃厚嘅，但係你夾落小籠包度咧就覺得哇，果然小籠包要配醋嘅。我頭先咧咪已經倒咗佢好多湯汁落去嘅，但係佢勁就勁在咧咬落去嗰下咧，啲肉汁咧都仲係有喺度嘅喎，同埋你見到咧佢唔係好細粒嘅，佢個肉餡咧係好飽滿嘅，咁個皮咬落咧係煙煙韌韌，加埋呢個醋咧。果然食小籠包一定要配醋，係好食㗎，係真係好食啊！點解我咁中意或者咁推薦呢間嘅小籠包啦？其實而家閒閒地咧，喺出面啲中餐廳啊，或者去到其他地區食咧，一籠小籠包啊，講真，起碼48蚊、45蚊㗎啦，依然都仲係32蚊嘅價錢啦，我覺得係非常之親民嘅。咁除咗小籠包咧，我仲叫到多一個鍋貼同埋生煎包。咁你見到咧，鍋貼咧都係煎到金黃色㗎吓，我呢個就先試咗原味先。講真，個皮咧冇咁脆㗎啦。但係我係俾佢入邊嘅菜餡咧 surprise 到喎，個菜餡係好甜嘅喎。我本身諗住咦係咪韭菜咧？食多兩啖甜嘅，即係食到菜嘅鮮甜味嘅。呢個係有啲料㗎嚇。咁我試埋個生煎包啦。咁生煎包都係嘅。嗱，我睇下佢脆唔脆啦。試一試先。啊，哦，淋咗少少，唔緊要。如果咧本身個生煎包咧，佢個底咧真係再脆啲嘅話，應該好加分。雖然係腍咗，但係我覺得唔影響嘅，即係佢仲就係一個好實在嘅包，同埋好就好在可以單點啊。咁就嚟呢度咧，等於可以叫一籠小籠包、一個生煎包、一隻煎餃咁樣試一試佢啦。最後就梗係要甜品作結㗎啦，咁而家就嚟到奇香手工甜品。咁其實呢一間嘅糖水鋪咧，佢基本上嘅價錢都係非常之親民嘅。咁我而家就叫咗呢一個可麗餅試一試。嗱，可麗餅嘅款式有好多，但我最後就揀咗呢一個係阿華田奶凍，跟住中間仲有香蕉嘅。因為我覺得阿華田奶凍平時比較少見啲。哇！我試下滗咗一啖先。佢係咁㗎喎。嗱，佢真係有阿華田味嘅嚇，呢個我先咬一啖啊！佢入邊中間咧，原來仲搽咗啲 Nutella 嘅醬喺度㗎嚇，跟住個皮咧都比較薄身少少，咁樣揸住食咧都幾滿足嘅喎。35蚊嚟講，我覺得係超標啊，超晒㗎啦已經。嗱，呢啖啊幸福啦，有阿華田奶凍，中間有啲忌廉，然後再加埋香蕉同埋 Nutella 嘅朱古力醬，好正！我係會忍唔住咧啜住食嘅喎。嗱，唔好睇佢平平無奇啊，佢非常之有內涵㗎嚇。今日一口氣同大家食咗4間餐廳，你哋又最中意邊間呢？嗱，有啲食店咧係我第一次食，有啲咧就係我食過噶啦。其實講真啦，我覺得個鹹豆漿咧係念念不忘噶。食小籠包嘅嗱，32蚊呢個咧非常抵食啊嚇！如果大家仲想我去其他地方揾食嘅，歡迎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，睇下想我去邊區揾食啦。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記得幫我 CLSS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